Hello，大家好，又係我阿帆。咁喺之前嘅 video 啦，我就分享咗點樣喺 AWS 身上啦，即係由零開始，又整個 VPC 濕嚟密咁樣啦，係咪整一堆 VM 啦？咁樣咧，今日咧我就想喺呢一段 video 咧就唔係講 AWS 啦，咁啊想講阿里巴巴 Cloud。咁啊，我會覺得佢係蜜雪冰城價嚟嘅，係啊，即係你點解可以佢一隻 VM 講緊係0.0506蚊美金一個鐘頭？哇，簡直係蜜雪冰城價嚟嘅。咁但係究竟點樣喺點樣喺阿里巴巴 Cloud 身上 create 隻 VM 或者 server 咧？咁啊，其實嗰個概念咧，其實同 AWS 好類似嘅，都唔係好複雜嘅啫。咁啊，其實都係揸住個宗旨啦。如果你需要嘅話，咪佢自己佢個 VPC 啊、Subnet 啊等等。咁但係今日咧，我就反而係想就簡單啲，就利用佢個 Wizard 佢個精靈。咁就幫我哋就用佢 default 嘅 VPC 啦，咁就設計一隻 VM 出嚟，係啦，咁啊俾大家感受下咩為之蜜雪冰城價嘅 Cloud Service。好啦，咁啊長話短説，我哋開始咯。好啦，咁啊首先啦，你就會入到嚟阿里巴巴 Cloud 裏面啦，咁佢一個 Instant 或者 VM 或者虛擬機乜都好啦，咁佢就叫 ECS 啊，叫 Elastic Compute Service，咁人哋 AWS 就叫 EC2 啊嘛，咁佢就叫 ECS。咁啊呢度咧其實都好容易嘅啫，你見到啦，我都係照揀，例如揀 subscription 啦，定係 pay as you go 啦咁樣。咁啊，如果你有中國內地嘅，你見到可以擺好多唔同嘅地方啦，咁就變相你可以由中國內地出海啦，或者可能有啲某啲 service 或者某啲應用你要喺內地先用到嘅，咁你可以喺度揀啦。你見到我揀深圳啊、杭州啊、成啊，咁你見到咧其實最平嗰啲咧係可以講係0.06仙，唔係 sorry 啊，0.06蚊美金，即係6仙美金到一個鐘頭。咁啊，其實真係好平，我真係覺得佢係蜜雪冰城價嚟嘅呢個。咁但係個穩定性點樣咧？咁啊，大家都可以自己試下嘅。咁我就 so far 都用到都 OK，因為我係用一啲好簡單，就係例如我想喺上面 create 一啲 surface 咁樣啦。咁你見到我就揀杭州啦，然之後接住我就揀 Instant Payment 啦，因為當然啦，1分錢1分貨，佢最平係可以壓到個價錢去到0.06蚊美金一個鐘頭嘅。咁啊，你可以揀啲呢個就係純粹可能係咩2個 vCPU 4GB RAM啦，咁亦都可以揀啲咩 ARM base 㗎，或者 GPU embedded 等等嘅，咁啊睇下你嘅需要啦。咁啊有啲其實講真嗰個有人10幾蚊美金一個鐘都用有添。咁我而家呢度咧就純粹係揀一啲最平咁啊，因為我想可能係當一個機會啦，或者當一個 service 放喺中國內地，咁我哋喺度選擇。好啦，咁啊如果你覺得0.06都貴嘅話咧，有再半價0.03啊，即係咪3仙美金，即係幾毫子一粒鐘頭？哇！你真係一個 vCPU 1GB RAM，嗰個純粹攞嚟做測試啦，或者可能你有啲好輕量化嘅 web service 啦，或者輕量化嘅 VPN。我唔知道 VPN 啦，咩都好啦，輕量化嘅 traffic 咧，其實你都可以攞佢嘅，係講緊幾仙美金一個鐘頭。咁當然啦，你揀邊度裏面咧，佢有啲 EOL 做即係 end of life 做嘅，但冇問題㗎，你可以照用嘅。咁啊，我可以揀一啲咩2008啲全部都 EOL 晒嘅啲 image 啦，你可以照用啦。咁當然就價錢又會再平啲啦咁樣。咁我覺得3仙美金一個鐘頭市場上應該冇一間有啦啩。咁阿里雲個名都 OK 嘅，都仲有喺度嘅，係咪先？咁啊，以呢個蜜雪冰城價咧，我覺得都係接受得到嘅。咁所以你會見到我喺呢個位置啦，咁我就揀啦，可能就一隻Windows Server 嘅2012啦咁樣，係啦。咁你見到都係0.036，係啦。咁啊，然之後到下面啦，咁啊，你當然你就揀唔同嘅storage 啊、space 啊。如果你純粹攞嚟做 networking 嘅 VM 咧，其實都好抵，我覺得係啊。跟住然之後下面啦，咁你可以選擇流量啦，因為流量係會再計嘅，係啦。咁啊，究竟係pay by traffic maximum 係5M，定係 pay by bandwidth 等等？咁呢度就可以因應你嘅需要咯，去決定咯。咁通常我都攞個 default 例如 pay by traffic，咁啊 maximum 5M 咯咁樣。咁我覺得5M 乜都夠啦，係咪啊？咁當然啦，越多流量嘅，咁啊當然就會越貴啦。咁所以你會見到你講緊係2毫子港幣。我俾夠佢5毫子啦，我俾夠佢5毫子港幣一個鐘頭，係啦，咁啊，你一日就10零蚊嘅啫咁樣，咁我覺得都真係蜜雪冰城價，係啊，即係仲平，即係蜜雪冰城嚟㗎啦，買一杯。咁然之後喺下面咧，咁我哋就入翻去自己嘅 username password 啦。咁佢呢度咧就可能同 AWS 攞 password 嗰下就有啲唔同嘅。咁 AWS 攞 password 嗰下，大家有印象嘅都係攞翻個 key 啊、PEM 啊、decrypt 啊，咁但係冇所謂咯。咁啊，然之後你再碌低啲，咁啊睇下係咪呢個你想 create 嘅嘢啊？你見到係啦，我想 create 一部 VM，一 core 嘅 vCPU 1GB RAM，咁啊放喺杭州裡面咁樣，
好啦，你會見到啦，咁啊最後一步你當然咁啊 create 啦，咁你就能夠擁有一粒 public IP 啦，能夠連接去例如阿里雲杭州一隻 VM啊，咁啊5毫子1個鐘頭嘅話，咁即係一日咪10蚊雞咯。咁仲唔係蜜雪冰城價？真係蜜雪冰城價㗎啦！咁但係我反而會覺得，如果你真係想有啲輕量化，又唔想俾咁多成本去 create 隻 VM啊等等，咁你10零蚊一日我俾得起嘅，咁一個月最多3嚿水嘅啫咁樣。咁我覺得其實阿里雲都可能係你嘅其中一個 option 嚟嘅。咁加上阿里雲有另外一個優點就係佢可以放喺中國內地度。咁即係 in case 你有啲 service 嘅話，或者有啲嘢你真係接觸中國內地嘅，咁你亦都能夠透過阿里雲去幫你咯咁樣。好啦，咁啊如果你有經驗按阿里巴巴 Cloud 嘅話，咁啊你又或者你覺得哇仲有啲更加之蜜雪冰城嘅蜜雪冰城價想同大家分享嘅話，麻煩你喺樓下留言俾大家啦。我哋下條短片見，拜拜。